庫存啊？白蛋白前幾日咧，佢係冇庫存嘅。你而家想要白蛋白係咪？係啊。牛仔有冇人食過阿小圓姐姐嘅白蛋白嘅？有人食過嘅話俾我知吓。凡係直播間有人買過白蛋白嘅，試過嘅，一日到黑特別轉貴嘅，擤鼻涕擤到嘿嘿聲嘅，同埋咧咳咳鉗鉗嘅，一年到晚嘅，話俾我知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下我哋嘅白蛋白有冇庫存？嗱，你彈咗槍嘅，因為嗰日咧我聽阿幸如話你問過，佢話冇庫存嘅，你問下佢。係啊。有冇人買過？有47份啊！有47份，係有47份嘅庫存啊！咁如果你話我需要你話乜嘢啊，阿姐姐？我前幾晚咧去幸如嗰度咧，佢就話冇庫存咯，然之後我就想問下你呢度有冇？就係因為之前咧，我見你話咧，佢話對個鼻炎好啊嘛，好，然之後係啊，然之後我就買咗俾我女試一下，但係佢飲咗即係結果真係好好喎，好嘅真係好。係啊，我就係一個例子嚟，你信我，我就係一個例子嚟。佢成日咧就捽個鼻啊，咁捽個鼻，我見到佢，我真係成日都會打哇聲佢，然之後我就買咗呢個俾佢飲。嗱，你睇睇我哋嘅廠家小客服啦，佢係咁樣嘅，佢能夠咧達到咧，如果我哋做咗乜嘢手乜嘢熟乜嘢嘅，同埋咧放乜嘢化乜嘢啊，我哋有啲人咧大乜嘢病啊嘛，咁特別係咧我哋感啊，同埋咧流啊咁乜嘢啊出咗嚟之後咧，我哋咧都可以飲呢個白蛋白嘅。如果犀利嘅一日飲2支，如果唔犀利嘅一日飲1支，飲咗幾長時間先至有效啊？你可以飲乜嘢吓？飲一兩份你就知噶啦，350蚊你可以買下試下。嗱，呢個梁梅姐姐咧，佢唔係第一次買噶啦，你可以問下佢嘅。因為我哋剩翻43份嘅啫喎，而家剩翻41份。咁我要拍啲先啦，因為我之前咧我買咗俾我女飲咗之後咧，佢係有效果。真係有，你可以問下梁梅姐姐，你講下。係啊，呢白蛋白幾好嘅，一般飲早上飲好啲咯，飲2份都效果幾好嘅。阿梁梅姐姐，你飲咗幾多份啊？我哋呢個白蛋白。我可能飲咗6、7份都唔止。你聽唔聽到？呢個唔係膠原蛋白，呢個係白蛋白，唔係拍4發6。你買2份350蚊，你買1份184蚊，就慳咗15蚊。呢個優惠咧已經係頂優惠嚟噶啦。10蚊個個都平。我媽都飲咗，我俾1份俾我媽啊。你聽完阿梁梅講先啦，小潘，你話乜嘢啊？阿梁梅。我話10蚊，我都係介紹咗顧客啊，10蚊我幫人哋拍嘅，早幾日咧就上次我姑仔，舊年我幫姑仔拍咗，嗰日又叫我幫佢拍嘛。你可以安心飲，因為我哋呢個白蛋白咧，佢係3歲以上咧就可以飲噶啦，3歲到100歲，3歲到150歲，只要你仲有命生嘅，你都可以飲，係真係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飲幾好，我之前我咁大個人咧都發燒，後尾自從飲咗之後都唔怕發燒。因為佢可以增強我哋嘅免疫乜嘢啊？你睇下我哋嘅廠家小客服就知道啦。而且咧，我哋係用小分子吸收嘅，你飲咗之後咧，佢瞬間咧佢就會吸收噶啦。阿梁仔，你介紹一下，梁梅姐，多謝晒你吓。同埋咧，因為我哋平時咧，我哋白蛋白我哋有好多嘅，包括我哋可以沖啊，或者乜嘢其他嘅白蛋白。但係白蛋白嘅話咧，如果佢要吸收嘅話咧，即係我哋人體要吸收咧，只有2肽、3肽可以吸收嘅。咁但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，佢係小分子肽，佢係唔需要消耗我哋嘅能量，係唔需要㗎，你直接飲咗啊！你直接飲咗咧，佢就可以吸㗎啦，可以吸收㗎啦。所以我就話俾你知，佢非常之好。而家好多啲人咧個肺仔有問題嘅，特別係點樣咧？特別係咧，我哋疫情過咗之後咧，我哋有好多人咧結成一塊塊嘅玻璃性乜嘢？有冇人聽過？同埋咧，你照好多人嘅，好多人啊，因為佢打咗啲乜嘢啊？係冇錯。然之後好多人，然之後咧特別容易咧嗰個免疫力低，然之後特別容易咧就感啦，同埋毛啦。咁我哋好多人咧就會試，我唔使講得有啲誇張㗎。你飲350蚊你就知道㗎啦。冇錯。特別係我呢啲過敏性嘅，我講咩嘢？你可以呢個上邊嘅姐姐，你話你個女定係邊個試過啊？呢個小潘。